其實係因為我星期五節目嘅尾嘅時候講咗少少端倪，露咗少少端倪，就係話我會阿軒呢星期一嘅時候會講到佢懷疑呢件事嘅始末係點，其實係來自一個同佢有過情侶關係嘅女朋友。但係當時我就算錄嘅時候都冇話表明係佢，佢唔知㗎，佢唔知㗎。阿軒心目中，阿軒想講咩呢？阿軒想話佢其實驚俾阿軒你喺叱咤903公開咗佢嘅嘢，佢要先下手為強。阿軒係咁諗，你係咪咁諗啊？我係咁諗，係因為我唔想屈咗你啊。你係咁諗，係啊，所以佢咪喺星期六嘅時候做嘢咯。呢個人如果正如阿軒所講，係正如阿軒所講，如果啊，我覺得係好犀利，係讚噶，係好厲害，呢個係好厲害嘅人。咁但係我就真係覺得，13點女主角如果正如係阿軒咁樣諗嘅話呢，如果嘅話就真係冤枉咗佢啦。其實喺個錄音入面呢，我哋係冇公開過任何嘅名字。我哋係冇講過佢嘅所有任何嘅資料，我哋係仍然係討論，係盡量唔影響人為基本，因為呢個係你睇我唔到呢幾集嚟講咁耐嘅反對起底嘅目的就係唔好影響人啦。有乜嘢事其實法律係會制裁啦，我哋要相信法律啦。有咩嘢警察？我哋相信佢哋可以做到嘢啦，咁當然你可以唔相信，咁就你係應該去 challenge 嘅係警察，而唔係一啲其他嘅人啦。然之後推到下一步，有啲人會話：喂，我加入咗嗰個反對嘅 group 嘅團體，我係睇嘢啫，我係乜乜乜啫，即係根據呢，曾幾何時啊，台灣有個作家叫九把刀。佢曾經講過一句說話，就係喺佢個 blog 嗰度講過，睇住一個人俾人殺死而唔去幫助，其實認同殺人幫兇。我唔想去加任何嘅罪名俾任何嘅人，不過如果你哋覺得加入咗個 group 只係觀察住另一個人咁樣被迫害，而冇去諗過點樣去完結呢件事，點樣去幫呢個人，反而係諗住袖手旁觀呢，我其實都覺得咁樣係做得未夠好啊。即使嗰個13點女事主，而家大家聽完，我唔知你哋有啲咩諗法。我係完全唔會支持任何人去起其他人嘅底，包括呢個女仔，包括任何牽涉喺入面嘅所有人，因為呢個係起底，係我完全反對，係唔支持嘅。好不幸，但係我係非常之希望阿軒就係喺呢個世界上最後一個被起底嘅人啦。希望大家高抬貴手，所有嘅網民，我即係希望即係再次係用一個求嘅角度放過下一個你哋即將要起底嘅人啦。阿軒好多話有足以證明係網上嘅資料點樣假嘅嘢呢，我就其實冇俾佢講好多嘅。但係有一個呢，我好深印象就係話喺一個交友網站叫做乜乜 online 嗰度，咁呢就寫咗一個呢叫精友嘅留言，就話自己呢拍過30幾次拖，好靚仔，咁呢因為中意飲奶，所以叫 Milka。咁其實我要好簡單咁講，你點解叫 Milka？ 你係講咗一次俾我聽，因為其實我叫 Milka 嘅原因係同中唔中意飲奶係冇關係。你中唔中意飲奶㗎？其實我唔中意飲牛奶嘅，我真係絕對呢個名嚟嘅來源唔係同牛奶有關咯。哦，即係你係實實似係唔飲奶嘅？我唔飲㗎。你上一次飲奶幾時啦？真係我真係當問清楚。我唔記得，耐到真係我都唔記得。即係可能係4歲戒奶之前嗰啲。完全冇印象對上一次飲奶幾時。係，但係嗰度係話因為中意飲奶所以叫 Milka。係啊，其實呢個名係我中3嘅時候啲同學改嘅。啲同學知噶嘛？點樣嚟嘅？因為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全名啦。咁雖然喺叱咤903係冇發佈過。係咁同學改咗做一個叫乳牛嘅名。係乳牛。係啦。係。咁英文就叫 Milka。Milka。Milka。
咁樣就合埋，夾硬合埋咗一個字就變咗做 milker 咁樣咯，就咁樣嚟，所以你咁就就覺得嗰陣時覺得好得意，咁就一直用到而家咁樣。所以入面講嘅就咁簡單嘅一個細位，你都覺得係俾人哇完全係作出嚟嘅陷害，你係咁樣覺得？係啊，所以你就覺得好難受。同埋喺同一段嗰個咩 online 嗰度，下面仲話我拍過30次拖，係，我覺得係好荒謬咯，真係。咁你拍過幾多次拖咧？計埋呢個13點女事主，佢係第6個，亦都係我暫時為止最後一個。暫時為止嘅最後一個，6個啫，只係。係啦，咁同埋我覺得最奇怪嘅係，如果我真係要去徵友，我冇理由會話自己拍過30次拖嘅。呢個邏輯問題啦。嗱，我當你蠢都得，呢個所以就呢個你自己講啦。喂，如果有個人真係蠢到咁樣，以為交到友都得嘅，我唔知啦，即係你自己決定啦。